家好，歡迎嚟到查案奶。今日嘅案發現場係呢個男仔同呢兩個女仔嗌交，因為佢哋兩個本來就係情侶嚟嘅，但係佢哋一嗌交，呢個幫佢，呢個冇人幫。好，而家呢個番茄炒 BB 嗰種鬧2306食屎狗，我哋而家去睇下先。啊，佢唔玩啊！我回答佢先。但有講粗口啦，又講粗口啦，同埋佢哋拗緊一個話題就係2306係咪真人呢？係啦，我哋而家都係未揾到真相嘅。如果係真人嘅話，應該要識我呢個優頭用咗優化粗口啦。去唔去咩啊？我隔籬有個紅葉之光，我唔識佢嘅。哇，好狠毒！我覺得佢真係真人嚟嘅咯。如果唔係真人，佢連線，我登出咗啦。呢日都係呢兩隻難搞，太煩啦！我邀咗佢哋兩個情侶去我嘅農場話傾掂佢先啦，佢都係唔肯嘅，佢都係照走翻去自己個籠嗰度嘅。我哋而家去揾翻番茄先，佢唔見咗咯，之王而家等啊！2306上線，我哋而家一上線就接幫佢啦。而家就飛一飛先啊！好啦，我哋翻嚟呢個嘅現場，而家係因為我場咩今天係新年嘅冬天都未到喎。行開！邊啊？我有人下面，我喺上邊啊！哇！背後好似男人，我以為佢溝女添，唔係佢溝女，問佢做咩先？離婚啊？我已經答好啊，抑或唔好咗呢？走咗咯。我哋咧要轉翻去嗰個現場先，明啊？好，飛一飛先。我哋又嚟到一個串人場，話係一不定換地圖，係啦，串2306嘅場。去清場，好咁啊！我哋就觀看下佢哋先。我度研究緊佢哋件衫係咪一樣嘅，應該係嘅。哇，咩嚟㗎？哇，又係做呢啲嘢嘅時候啊！好啦，做呢啲嘢，我要落街市買漂白水啊！哇，仲加啲嘢。
哦，哇！你唔係啊嘛？嗰個簡直係嗰啲咩蘭桂坊嗰啲嘢，哇！好想哇！我要洗眼啊！救命啊！ Good。不過我想觀戰啊，觀下戰啊。首先係一個男仔瞓喺床上面，係啦，年紀好細未成年就做呢啲，真係一啲細路係玩啲咩㗎？係對唔住，啱啱噴咪。再跳。呀！好趁佢哋未，都入咗咯，2、3、0、6，真人上啦，好邀請，請，快啲返嚟啊！個節目等緊你㗎，已經6分鐘多少少嘅條片。唔係啩？竟然？哇！我知道佢想做咩啦。之前呢條友係開咗個女僕咖啡店，跟住就係話唔可以咩，可以強姦人同埋叫雞。好，我哋嚟觀戰，不過都離開一下先。哇！好大聲，好大聲，好大聲！你搞掂？睇下啲咩打先。好嘢，好嘢！有戲睇啦，有戲睇啦！哇，咩事啊？哇！我睇個題目咩嘟長，話大家唔好讀，應該係18禁嘅。哇，好危險！哇，洗眼！哇，好想洗眼，有冇漂白水？行開！阿媽，有支漂白水咧？高啲！係冇漂白水嘅。咁咪焗住。係我喎。咦，佢點飄出去又轉場？你睇一場，我呢個咩啊？哇！我的學校嘛，應該唔係學校啊，唔係，我真係好似學校喎。係咯，應該唔係嘅啦。再跳！又係呢句啊！12306，9食唔食？高啲！行開！哇！真係好狠毒啊嚇！我咁2306嘅人氣程度應該降咗1000幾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咧，好啦，大家拜拜。